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去食元氣壽司。元氣壽司同咗 Tamagoshi 合作，有好多新嘅精品，有消費完之後仲有 cons，仲可以扭蛋添啊！有呢啲禮物俾大家睇下，我哋扭咗啲乜嘢先啊！監製靠你幫我扭啦，開出嚟就係一個扭蛋，有機會中咗 Tamagoshi 機添啊！而我哋扭到嘅就係搣開，就係一個環保袋嘅朋友鎖匙包，打開俾大家望下，就係咁樣嘅，有拉鏈㗎。講明合作，每張枱入邊咧都有新款嘅 Tamagoshi 公仔，有海豚，有一隻貓。仲有主角添，另外仲有一隻類似企鵝嘅物體，獎品就喺晒度啦。而我去嘅時候係下午茶時間，所以就有呢個優惠推介，仲有呢啲嘢食可以嗌嘅。當然仲有佢嘅刺身啦。而佢做緊春之際，仲有好多新款壽司。嚟啦，開個 Apps 俾大家睇下，我食嘅下午茶有啲咩嗌啦。再影俾大家睇下下午茶餐係點樣。下午茶有4個餐嘅，咁我哋咧全部都揀呢個多餐，咁可以揀6款壽司，之後再嗌幾款小食，都幾抵食下。咁啊，另外仲可以嗌埋嘢飲添。咁啊，有一啲咧要另外加錢嘅，你可以全部唔加都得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嗌咗啲咩啦。最尾就嗌咗一堆嘢。數量都幾多下，嚟啦！嘢食到啦，首先監製愛嘅汽水啦，呢個係跟餐嘅加錢。之後壽司我哋又揀咗，全部都係三文魚壽司，每個餐有6嚿，所以前後總共有12嚿。壽司都未食完，火車又送新嘅嘢食嚟啦，就係甜品啊！之後再有下款嘢食，呢個呢就係燉蛋，爭啲打瀉添。打開俾大家望一望，開咁入邊呢就係呢個海鮮茶碗蒸。再繼續下款嘢食，呢個呢就係新款嘅壽司嘅鵝肝壽司，超大嚿鵝肝，大過嚿飯。呢個咧都係呢個新壽司嚟嘅，上面有2嚿細鵝肝，下邊就係鴨肉。另外咧，呢個咧就係跟餐嘅烏冬。呢個咧就係餐嘅前菜，可以揀其中一款。呢個咧就係蝦餅，咁配咗呢個沙律醬。再繼續，呢個另外一個餐，咁咧就係指定嘅壽司。有依幾款，另外呢個咧又係小食，
係啦，燒蟹柳。另外一個小食就係個章魚丸，呢個咧都係新款壽司。再嚟多個烏冬，再嚟咗2碗嘢，打開俾大家望下。咁呢個咧就係餐入邊加錢嘅，加12蚊一個，就係三文魚湯。咁餸咧就係隨機嘅，有陣時係魚頭啦，有啲魚肉啊、魚膠咁啊，總之入邊咧一定有魚肉嘅。咁小朋友食咧就係小心，因為有骨。咁頭先個甜品終於有時間食啦，搣開俾大家睇下。再撩開，入邊就係吉士嚟嘅，甜甜地。咁啊，食完餐之後咧，再嗌啲普通嘢食啦。呢個就係小柱，小柱都唔算少啊，啲肉勁大粒。之後呢個咧就係新嘅他媽哥池肉餅壽司，個肉汁都幾正幾 juicy 下，襯個飯一流。再下一碟又嚟啦，咁啊頭先食咗個鵝肝壽司啦，勁大塊，所以 encore 嗌多一嚿，一樣都係咁大嚿。之後再嗌多一個新嘅產品，他媽哥池肉餅啦。呢個炸肉餅個面又有煮過公仔嘅，但我食落去就我覺得就麻麻地。我鋥開俾大家望下入邊，咁入邊咧就係一個肉餅，但係個顏色就比較怪怪地。咁如果你中意他媽哥池嘅朋友咧，都可以照試嘅，但係我覺得味道就可以嗌其他嘢食會好啲。咁啊，我食完之後咧，有張底嗰張煎油紙都好靚，好多唔同嘅他媽哥池。今條片嚟到一度，我哋下條片再食其他嘢。Goodbye。